Hello，我係 Philip HKB Technology。今日我就教大家點樣用呢個網站嚟 download 個 app 落你部360機。可能你入唔到個 App Store 或者 App Store 係冇嘢呢，咁你就要去呢個網站度 download 啦。咁首先打開你呢個 Google Play，跟住就打呢個網站3601818.com。咁呢，打完入去呢，就會去到360下載 app 個網站嗰度噶啦。咁就而家就彈出嚟啦。咁咧你就專機咧就用專機。咁咧而家去到呢個網站咧，你要用呢個 mouse mode 喺個遙控度撳隻滑鼠。你有唔同嘅360遙控咧，都有呢個好似滑鼠個 icon。一撳咗咧，就有個箭嘴走出嚟啦喺個電視機度。咁你就用個箭嘴嚟撳download，因為你個遙控左右咧係控制唔到嘅。咁你指住呢個字咧，咁你專機咧就用專機啲 app 啦，用充值版嗰啲就去充值版度 download 咯。同埋 Show TV 都係用呢個網站咁樣 download 嘅。咁我而家 download 兩個 app 就360。同埋最新版嘅360同埋呢個 SuperBeat 係跟住呢個360嘅。如果你有高360咧，都可以用呢個 SuperBeat Apps 一齊俾你用嘅。就 SuperBeat 就有啲直播台咁有時多啲比360多啲直播台咁有時360睇唔到咧，就用呢啲 SuperBeat 嚟睇。咁而家退出啦，就要撳呢個滑鼠模式，再撳多次咧，你就會退出呢個滑鼠模式咧。咁你可以喺個遙控度撳 back，即係 X，咁褪翻出去。咁去到呢度咧，你去入呢個 file manager，就去你個 local memory，咁去 download 個 folder 就會見到你頭先 download 個 app 噶啦。咁而家頭先我哋就 download 咗呢個 box 360 5.0呢個 app，係2025年07/28推出嘅。咁你撳一撳佢一下咧，就可以安裝噶啦。咁你就去撳 install 完咧，就教大家點樣擺翻呢個360去呢部機嘅桌面，即係open 嗰個一開機嗰個畫面嗰度嘅。咁而家 install 完啦，install 完你可以直接教 open，不過而家我就教大家點樣擺翻落個桌面度。咁一路退出翻去個360 box，去翻個 desktop，跟住咧你撳呢個 add application 呢個10字，咁咧你就要剔呢個360，撳一下咧就會擺咗上嚟噶，咁就搞掂咗啦。咁第一次打開高360咧，佢又會認證嘅喎。咁而家呢個係你見到 V505就係最新版嘅高360。咁佢會打出嚟4個 number，你就照撳喺個遙控度撳個 number，打出乜嘢就撳乜嘢。唔係跟住我撳，咁就安裝完㗎，咁你就可以用㗎啦。咁就今日就係咁先，就到此為止。我係 Philip HKB Technology。咁呢個就係我個 WhatsApp 同我個 WeChat 嘅 QR code，你用個電話掃一掃佢咧，就可以聯絡到我噶啦。OK，多謝收睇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。OK，拜拜。